好 ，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啦，係呢間教會而家受緊訓嘅同工。咁啊，今日我都好特別啊！頭先一開始咧見到阿天南咧出嚟 rap 咧，我見到佢落咗好多嘅功夫。我見到咧佢今朝咧早啲，未到9點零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早啲翻嚟，佢就咧同阿迪開始喺度練歌啦。即係唔單止係佢好天分，而係咧佢真係落咗好多嘅功夫，好多嘅努力去練習。咁啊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咧會去同大家一齊睇腓立比書啦。咁啊，開始之前同大家一齊祈禱。親愛的天父啊，去感謝你，你俾我哋咧一齊相聚啊，係因為耶穌基督嘅關係，耶穌基督嘅十字架。感謝你，今日咧你繼續同我哋去說話，求你咧俾我哋去聆聽，打開我哋嘅心咧去聆聽你。將之後時間交上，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好，咁啊。我咧首先咧想有個熱身問題問下大家，我想問下咧，大家有幾多人咧係有學過任何嘅樂器㗎？曾經學過樂器嘅，我都有嘅，其實我都有。誒，都幾多，都基本上好似有。係牧童笛都算嘅，即係三角鈴咧都算嘅。OK， 嗰啲都係你學過嘅樂器。嗱，咁有冇人學過？你可能即係學嘅階段咧，嗰個時間咧超過1年嘅？你學嗰個樂器超過1年嘅？都有啊，都仲有。如果超過3年咧？超過3年，哇，仲有都幾多人喎？幾多人？咁仲有冇人今日咧？你仲學緊或者仲有練緊玩緊嗰啲樂器㗎？今日仲有冇？今日仲有冇？少啲啦，阿迪你可以望下，你而家趁機會望下，冇收錢啊，冇收錢嗱，但係咧啲手咧少咗好多。嗱，我覺得咧玩樂器呢樣嘢咧，你一定需要落功夫嘅喎，你一定要練習嘅喎，即係咧唔可能咧你話想玩樂器靠天才波，你一定咧要去落功夫去練習。你練成咗之後咧，你會有好，即係你可以彈到啲歌出嚟啦，你可以演奏到啦，你好有成就感喎。咧，我哋咧亦都有啲時候，即係頭先見到大家啲手咧，臨尾咧其實冇乜剩噶啦。你學過樂器之後咧，其實久而久之咁正嘅嘢，其實你都放棄咗。我哋咧有啲時候你會堅持唔到落去。大家可唔可以拋啲原因出嚟？覺得咧點解我哋會唔繼續學呢樣嘢，或者唔繼續練呢啲嘅樂器啊？有冇咩原因？你覺得係啦？冇時間啦，有好多現實嘅生活要處理，冇時間啦，唔玩琴啦。有時覺得好似落功夫又係好攰啦，好困難啦，咁多隻手起晒枕啦，唔中意啦。又或者咧，可能咧我都考到8級啦，我已經咧冇乜嘢可以成長，我已經夠好啦，其實差唔多啦，咁啊敗低啦。我哋生命之中咧有好多唔同嘅事咧，都一樣嘅。其實你好需要落功夫，但係咧有幾多嘢係你可以堅持好耐？有幾多嘢咧？其實你而家已經放棄咗。今日咧，你作為基督徒嘅生命咧，其實都需要落功夫嘅。但係咧，今日你係咪堅持緊落功夫啊？有冇人咧覺得咧堅持呢樣嘢咧係你有做緊嘅，你堅持緊嘅，但係咧你會覺得好辛苦啊？基督徒做基督徒其實要落功夫好辛苦。你會唔會咧有啲時候你諗過你想放棄啊？或者咧你曾經已經放棄過啊？或者咧你而家係放棄緊，係啦，對呢個信仰，對呢個基督徒嘅生命你放棄緊。又會唔會有啲人咧？其實你覺得信徒嘅生命其實都冇乜嘢要做啫，冇乜功夫好做啫，咁都幾輕鬆啊，冇乜問題啊。咁今日我同大家會一齊喺腓立比書啦去睇保羅咧，佢喺腓立比書咁樣講，佢話其實咧得救係有功夫要做啊，得救咧係必須有功夫要做啊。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去學去睇我哋點樣堅持落去咧，堅持去做呢啲嘅功夫。今日咧同大家睇3點嘅啫。咁第一點咧就係我哋都得救咗啦，點解仲要做嘢嘅？咁第二個就係睇下我哋有啲咩啲功夫其實點樣做啊？同埋咧最後我哋會睇一睇咧，咁我哋堅持嘅力量咧喺邊度嚟？堅持嘅力量喺邊度嚟？好，咁我先開始第一點。咁上個星期咧，Tony 弟兄咧咁就帶我哋睇咗2章頭嗰11節。
我哋咧見到咧耶穌點樣倒空咗自己。佢咧本身係神嚟嘅，耶穌本身係神嚟嘅，但係咧佢願意嚟到呢個世界變成人，去走上十字架，去為罪人死。佢為到咧神嘅計劃成就咧，去放低自己，倒空自己，佢將榮耀尊榮歸翻俾父神。然後咧，我哋今日睇12節一開頭咧就話這樣看來，意思咧係承接住耶穌點樣倒空自己。繼續講落去，喺呢度咧12節，保羅咧就命令腓立比嘅信徒，佢話無論呢個情況係點樣樣，無論咧保羅而家喺咪佢哋身邊，佢哋都要繼續做得救嘅功夫。而呢一個功夫咧就唔係講緊你嘅造詣有幾高嘅個功夫，而呢個功夫咧係講緊你要付出嘅，你要努力嘅。你需要落手落腳去做嘅事情，咁可能有人聽落就覺得，咁呢個功夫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真係我哋人，我哋需要自己去賺取救恩呢？ Angel 唔該你啊，我想俾下一個圖俾大家睇，即係咧，我哋有時聽咧，要喺救恩上面落功夫咧，我哋會諗係咪我哋離開罪呢一個位，我哋需要自己努力去做功夫咧，我哋先至可以上得到天堂。但其實咧，如果我哋見翻1至11節嘅時候咧，嗰個拯救其實單單源自於神嘅計劃嘅，係耶穌嘅順服，係佢嘅係耶穌上咗十字架上面為我哋死。成個過程咧，其實冇乜提到我哋點樣參與。我哋今日可以同神和好咧，係單單靠住耶穌嘅十字架。羅馬書5章8節都係咁講，佢話咧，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咧，基督就為我哋死啦。所以今日咧，唔係我哋做得好好，所以神拯救我哋，而係我哋最衰嘅時候咧，神已經救咗我哋。我哋係透過耶穌嘅血同神和好咗，同神和好咗。我俾個例子大家去明白呢樣嘢啊。我想問咧，今日有聽多啲大家嘅興趣啊？有冇人咧係有健身嘅會籍㗎？你有冇人有 gym 嘅 membership 㗎？有冇啊？有冇啊？都幾多喎，都幾多喎。我想問咧，你哋點樣去得到呢個健身嘅會籍㗎？係啦，係錢，你俾錢就得㗎。會唔會係你要入個 gym 嘅時候咧，你要喺門口度一度，夠唔夠大隻先？肌肉夠唔夠粗先？得唔個胸肌夠唔40寸先？唔會噶喎。其實咧，唔係你大隻，唔係你健康，所以你可以入個 gym。今日咧，你可以入去健身房咧，係因為你用咗錢，俾咗錢買會籍，咁你就可以入去健身房啦。所以身體嘅好壞咧，唔係你入健身房嘅入場券，真正嘅入場券咧，係你俾咗年費，係你嗰張 membership 卡。係你嘅嗰個會籍。今日呢份救恩咧，其實一樣啊。其實咧，唔係你今日係一個好人，唔係你嘅生命有幾咁完美，你可以去得到呢個救恩。而唔同嘅地方係咧，同健身房唔同嘅地方係咧，神幫你俾咗呢一個代價，神幫你俾咗呢份嘅代價，而且咧係一次性嘅、永遠嘅，佢係用耶穌基督嘅血俾我哋呢份寶貴嘅恩典，呢份得救嘅恩典係一份最正最大嘅禮物。你哋自己揭開聖經睇下，如果腓立比書1章1節係咁講，佢話咧，我哋嘅身份咧，佢指住腓立比嘅信徒去講話，你哋係聖徒啊，你哋係聖徒，你哋喺耶穌基督裏面咧係聖徒。因為耶穌咧，你已經有一個新嘅身份啦，係聖徒，即係神嘅子民，係光明嘅兒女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已經得救嘅時候，咁個功夫喺邊度啊？唔該 Angel， 係啦。如果我哋見到咧，我哋可以離開罪嘅時候係個十字架，咁我哋個功夫擺喺邊呢？有啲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望住我哋生命，我哋以為十字架。透過十字架咧，我哋嘅生命咧就
完啦，OK 搞掂啦，我哋已經可以好平穩咁樣去生活落去。但係呢，其實基督徒嘅生命呢，唔係嗰一瞬間你接受咗十字架嘅事情，其實呢係一個過程嚟嘅。所以咧，頭先講嘅嗰個功夫啦，並唔係你要諗點樣獲得個救恩，而係呢個功夫咧，係你點樣實踐嗰個救恩，係你點樣實踐個救恩。即係咧，得救之後，我哋嘅生命咧，去行出活出呢份嘅恩典，跟住耶穌嘅榜樣咧，變得聖潔，越嚟越似耶穌，越嚟越似耶穌。就好似你買完個健身會籍，你唔會一俾完錢過完數 ，credit card 扣咗錢啦，你即刻變到好大隻、好健康，唔會㗎。你呢，其實仲係需要呢，日以繼夜走入個健身房，你要去做機啦、跑步啦、舉啞鈴啦，你啲肌肉、你嘅體態先會慢慢嘅進步。Angel 唔該你啊。咁所以呢，保羅去強調呢，其實我哋係需要做得救嘅功夫。其實咧係一個你用你嘅生命一個成個生命嘅過程嚟嘅。咁喺神學上呢個過程咧，佢叫做成聖，即係話咧你得救咗之後，你見到得救咗，我離開咗罪嘅枷鎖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仲係需要去付出又努力嘅。咁我哋咧有一個目的地，我哋想去達到。你見到咧最上面係一個完美嘅聖潔。咁有咩榜樣俾我哋啊？耶穌基督。所以咧，我哋係一步一步咁學似耶穌，佢係我哋嘅榜樣。有啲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我哋會覺得咧，我哋嘅生命咧就係一條直線咁樣咧，好穩定咁上揚。但係咧 ，Angel 唔該你，其實我哋嘅生命咧更加多嘅時間咧係有高有低。你見到個大方向咧，你都係趨向緊耶穌。咁但係咧，趨向緊呢個完美嘅聖潔，但係咧，你嘅生命、你嘅聖潔，總會有高有低嘅時候。呢啲高高低低咧，需要你去付出努力。你見到個圖咧，亦都覺得會唔會其實我哋嘅努力咧有啲可惜喎？因為你永遠咧都達唔到、去唔到完美嘅聖潔。只有咧，當你死咗之後，我哋返到天家同耶穌一齊嘅時候，我哋先會得到嗰一份真正完美嘅聖潔。但係咧，我哋喺我哋地上嘅生命咧，而家嘅時候，我哋係有功夫要做啊！我哋其實需要努力咧，為到自己嘅生命去繼續去操練、去努力。而喺你嘅操練裏面咧，其實你會感受到嗰份真正嘅益處。就好似你健身房，你都係開始做機，你唔係做一個禮拜，你可能要做緊半年。你先見到，其實我真係健康咗，我條氣順咗。而呢一個我哋呢一份嘅功夫，呢份嘅功夫呢，係要配得上我哋嘅身份，因為我哋今日係神嘅子民，所以我哋呢要努力，要落功夫呢，係要去配得上我哋呢一個身份。保羅呢喺聖經裏面係咁講，佢話叫我哋去形容係恐懼戰驚咁做呢啲得救嘅功夫。佢嘅意思咧係真係其實我哋需要好認真去對待呢一份嘅功夫，唔可以咧求其嘅，唔可以亂咁嚟嘅。咁其實我哋點樣做咧先至係正確，先係啱咧？我哋去到第二點啊，我哋睇下我哋點樣做呢一份嘅功夫。我哋咧喺第14、15節嘅時候咧，保羅咧佢講咗第一個命令啊，佢話做任何事都唔可以發怨言起爭論，咁樣咧佢哋就可以無可指責，誠實無偽啦。呢個做任何事嘅意思咧係講緊佢哋行事為人都需要咁樣做，而唔係咧純粹講我唔講嘢、唔出聲、唔埋怨就得啦，而係佢行事為人都需要唔發怨言、唔起爭論。保羅指嘅發怨言，大家知唔知道係對緊邊個發嘅呢？俾15秒啊，你同隔籬嗰個討論下，你覺得呢？保羅講個發怨言個對象係邊個啊？同邊個發㗎？15秒。
好，咁啊，慢慢咧會睇得到咧，保羅係點樣睇嘅？呢個發怨言咧向邊個發咧？呢一度咧，其實保羅咧係用緊以色列人嘅歷史咧，幫我哋去反省緊嘅。當時咧舊約出埃及嘅時代咧，呢啲情況係 keep 住發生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會同大家一齊揭下聖經。我哋咧會睇出埃及記咧15、16章嘅經文嘅。咁啊，呢個 PowerPoint 都會有15、16章嘅經文。咁啱啱14章發生咩事咧？14章咧就係講摩西佢咧帶住以色列人咧離開埃及，過咗紅海啦。15章頭咧就啱啱係講摩西點樣讚美耶和華嘅一首詩，但係去到咧15章後半就嗰一章都未完啊，以色列人咧就開始遇到唔同嘅情況啦。佢哋咧開始埋怨啊。15章嘅23節去行咗好耐，佢哋行咗好耐，佢哋揾唔到水源。佢哋揾到啲水咧，都係好苦嘅水。百姓就向摩西咧埋怨，佢話：咁我飲啲咩啊？咁去到16章2節咧，行到個曠野中間，百姓冇嘢食啊！佢哋又向摩西去發怨言：你帶我哋出嚟曠野，我哋全會眾咧都會餓死㗎。當時嘅以色列人咧，向住自己嘅領袖，向住摩西亞倫咧，佢哋發怨言。但係咧，呢個只係咧表面嘅現象咧，真正嘅埋怨緊咧嘅指控係其實喺呢一度。佢話咧，佢哋會死喺耶和華嘅手下。再睇下一個咧，16章去到出埃及嘅16章6至8節。下一個唔該你 Angel。咁啊，大家自己揭一揭啊，16章6至8節，係啦。咁好，俾啲時間，我自己揭下。有，OK，係啦，16章6至8節。咁咧呢度咧就係講緊咧當時嘅以色列人啦，佢哋埋怨緊，其實咧係埋怨緊耶和華喎。耶和華其實啱啱將佢哋咧從埃及救咗出嚟，係嗰個救佢哋脫離困苦嘅神。佢哋咧埋怨係因為佢哋唔相信神，佢哋唔相信神咧會供應佢哋，佢哋唔相信神咧會睇住佢哋，佢哋唔相信咧神會照顧佢哋日常所需。佢哋覺得自己一定會挨餓啊！我今日一定會死添啊！我冇嘢食。所以咧，佢哋埋怨緊，其實係埋怨緊神。佢哋埋怨緊神咧，冇作為以色列嘅神，好好咁照顧佢哋嘅子民。所以咧，當去到申命記32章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呢個咧係摩西臨終之前咧寫嘅一首歌。佢咧敘述翻當時以色列人佢哋嘅故事。佢又對住神嘅子民講啦：你哋係嗰班乖僻彎曲嘅世代啊！呢樣嘢咧，唔係同緊嗰啲唔信嘅人去講。呢個彎曲嘅世代咧，唔係同緊啲唔信嘅人講，係同緊神嘅子民講。保羅喺腓立比書咧，去引用翻申命記嘅呢個說法，彎曲嘅世代。佢挑戰緊嘅咧，係教會裏面信緊耶穌嘅人。你哋唔好發怨言啊！你哋唔好起紛爭。佢唔係講緊教會外面嘅人，佢講緊教會裏面嘅人。呢一切咧，都係源自於人。我哋自己唔能夠全心全意去信服神。今日你喺活恩裏面，你會唔會有怨言啊？你可能咧唔會同你身邊嗰個講出口噶。你嘅怨言咧，有機會係埋擺喺自己嘅心裏面。你會覺得咧，咁嘅方法未必 work， 神咁樣做得唔得噶？好似搞唔掂。有啲時候啦，啲同工們安排1對1嘅對象，你可能會諗：點解唔係嗰個人，唔係嗰個弟兄，唔係嗰個姊妹，得唔得噶？我有冇成長噶？可能我哋會諗：小組係咪我個小組好啲？嗰個小組正啲咧？我哋會有好多嘅諗法。我喺呢個小組成唔成長到噶？
冇啲成熟啲嘅弟兄喎，我想要啲好似 Marco 咁成熟嘅弟兄，咁就會成長到。但係我隔離組添，係啊，我哋會覺得，我哋會用自己嘅眼光去望啲嘢 work 唔 work 咯。但係咧，我哋唔相信咧，神去掌管所有嘢。可能一個年輕啲嘅弟兄，佢嘅眼光幫我睇得又闊啲，我哋會唔相信，我哋會埋怨係因為我哋唔相信神掌管呢一切。呢個係保羅第一個命令，就係同你講，你唔好埋怨啊，因為你埋怨係講緊你唔相信神。而保羅第二個命令呢，佢係同我哋講我哋要將喺16節，佢話你要將生命嘅道呢表明出嚟啊，就好似光咁樣照耀喺世代之中。另一個翻譯呢，佢會用你要堅守生命之道。呢個生命之道呢係啲咩啊？佢係呢二章頭就係耶穌嘅作為，耶穌嘅嗰個福音。耶穌佢為我哋死，倒空咗自己，佢呢為神嘅榮耀擺上自己嘅生命。我哋今日呢都作為跟隨耶穌嘅人啦，我哋呢有冇用好似光咁樣去照耀嗰個世界？可能我哋會諗呢，我哋用嘅方法就係用個口去講，我哋同嗰個人傳福音，我俾本人生二路嘅小冊子佢呢，咁我就係嗰個光啦。我諗呢喺8月頭嘅時候呢，我哋會恩堂就派咗8個人去短宣啦。因為當中我有都幾多嘅經歷啊。我諗喺呢一個點樣好似光去到呢個世界呢，我分享少少俾大家聽啊。咁我哋去台灣之前呢，就聽當地嘅宣教士講啦。嗰邊呢，我哋可以入學校，但係學校呢係可以，即係雖然個法律呢就唔可以做任何宗教活動嘅，咁但係呢，你喺裏面唱下詩歌啊，講下聖經故事都 OK。咁咧，同埋因為當地咧其實冇乜資源去聽到、去接觸到耶穌，佢哋咧嗰邊嘅資源好缺乏啊。咁所以如果有機會俾佢哋認識、聽到耶穌咧，非常之好。包括我咧，咁我都覺得，其實真係好需要把握呢啲機會，要同佢講到耶穌咧。唔好理啦，佢中唔中意都塞啲耶穌俾佢啦，唔好嘥咗呢個機會啊。但係咧，我印象好深刻咧，係嗰邊宣教線 Jason 啊，佢介紹我哋俾啲學生聽嘅時候呢，佢咁樣講，佢話呢一班係香港過嚟嘅教會信耶穌嘅人，佢哋呢嚟呢度教英文呢冇收錢嘅，佢哋嚟呢度呢係免費教英文嘅，佢哋甚至呢要自己揞錢、自己請假過嚟呢度做嘢。呢樣嘢呢俾啲學生見到原來呢個世界有一班人願意放低自己，走入佢哋嘅生命嘅，佢哋見到呢，原來呢一班信耶穌嘅人呢，有啲唔一樣。咁我哋都好感恩呢，真係神供應咗好多啦。我哋個團隊裏面呢，有一啲人呢，就係好溫柔、好細心，可以照顧到一啲呢靜啲嘅同學仔。咁有啲人呢，好似 Horace 咁樣呢，佢呢就係比較熱情啦、奔放啦。亦都好耀眼嘅，咁啲學生咧好中意同佢玩，同埋咧，即係我諗就係我哋咧都係去到最尾一日，我哋先知道咧，原來嗰邊作為老師咧，同學生嘅嗰個距離好遠嘅。老師咧係好似軍官咁樣咧，啲學生係會同佢哋敬禮嘅，即係我哋望住就我係咁遠，係咁遙遠嘅咩？我哋真係走入去同佢傾偈，問下佢打咩機啊，唱咩歌啊？我記得咧，我哋做英文嘅練習嘅時候咧，有個學生，我哋寫緊你有啲為到啲乜嘢感恩啊 ，thankful 啊。佢咁樣形容，佢話好 thankful for 咧，我哋嘅教英文嘅老師咧，佢哋好溫柔啊，溫柔。咁之後佢話呢班老師咧，好似屋企人咁樣對我一樣啊！我諗咧，呢個係我哋作為入去教英文，我哋就係諗係英文教得好唔好啊？個耶穌講得夠唔夠啊？我哋其實其他嘢我哋冇諗咁多，我哋都係將放低自己身段走入佢哋中間。佢哋咧感受到嗰一份嘅愛嘅，其實佢哋感受到咧嗰一份唔一樣嘅愛。咁我諗有時候
我哋點樣去用作為光去照耀呢個世界，同佢哋去講耶穌嘅信息係好嘅，係好嘅。咁但係亦都同時間咧，你自己嘅生命點樣可以好似耶穌一樣放低自己呢？放低自己身段呢？有好多嘢可能你唔中意做，但係你放低，你俾佢哋見到你不一樣。呢個咧係你作為光明嘅兒女，你點樣走呢個世界？你應該係俾人見到不一樣嘅。呢兩個咧就係今日保羅同你講你要做嘅嗰兩樣功夫。我哋都知咧，其實得救係有功夫要做，要努力噶。咁但係咧，一定會遇到好多嘅困難，好多嘅阻礙。我哋可能會俾呢個世界睇唔起啦，佢哋會笑我哋啦。咁奇怪嘅，一個禮拜竟然唔去飛去日本，去台灣一個你都講唔出名嘅地方過一個禮拜。亦都咧，你會可能會覺得困難嘅，你覺得好攰啊，你覺得咧達唔到目標啊，我哋做得都有時幾差。呢啲嘅功夫咧，確實好需要我哋嘅力氣，好需要我哋嘅 effort。我哋要努力去做啊！咁但係做下做下會攰咧，你會想放棄嘅。即係年頭嘅時候咧，大家好多人去做 gym 啦，但係去到年中嘅時候做下做下，有啲人就開始少啲去啦，2個禮拜一次啦，3個禮拜一次啦，3個月一次啦。因為我哋會覺得其實可能真係做落肌肉好痛啊，我唔想再做啦，堅持唔到落去。咁我哋得救嘅功夫點樣堅持落去？你覺得攰，你覺得辛苦，你覺得困難，你可以點樣堅持落去啊？因為最後一個點咧，俾大家係堅持嘅力量。腓立比書咧，佢俾咗2個向度，我哋去堅持落去嘅。我會形容咧呢2個向度咧，就好似十字架一樣，一個咧打直，一個打橫嘅。係啦，第一個咧十字架嗰個打直咧，就係講緊呢樣嘢。唔係靠我哋自己能力噶，呢樣嘢咧係神幫助我哋。腓立比書咧2章13節係咁樣講啊。保羅咧強調我哋立志行事咧係神喺我哋裏面運行嘅咧。如果今日我哋將焦點放喺自己嘅能力，放喺自己對手上面嘅話咧，你會覺得有啲嘢係唔可能嘅。做唔到㗎，咁唔可能嘅嘢咪唔做咯，放棄啦。但係今日神同我哋講嘅咧，唔係咁嘅，唔係靠我哋自己嘅能力嘅，而係佢嘅能力喺我哋身上。我哋今日可以做得到呢啲嘢，我哋想做呢啲嘅功夫，我哋想過一個聖潔嘅生活，我哋可以學似耶穌，仿效耶穌。單單係因為神嘅工作，係神嘅能力喺我裏面工作啦。而且咧，保羅咁樣強調佢話咧，神做呢啲嘢唔係想刁難我哋啦，唔係想要我哋捱苦啦。呢樣嘢咧係成就緊神嘅美意嘅，神嘅美意，神嘅心意咧係想我哋過一個似耶穌嘅生活。佢想我哋咧謙卑自己，將榮耀歸翻俾我哋嘅創造主。神嘅說話，神嘅靈咧，都喺我哋嘅身上去工作，為到係將榮耀歸翻俾我哋嘅主。所以今日我哋可以積極嘅配合神去做得救嘅功夫，因為咧我哋可以明白，我哋透過神嘅說話，我哋都明白神嘅心意。我哋都知道咧，我哋有一個最強嘅後盾，我哋知道神一定會幫我哋嘅。第2個向度咧係十字架打橫嗰一邊嘅，呢個咧係講緊我哋有同伴嘅，我哋咧係有教會嘅弟兄姊妹，我哋有一班一齊行嘅同路人。喺第16節啦，保羅話咧，腓立比人咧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，保羅佢自己咧就可以肯定，去到最尾嘅日子咧。佢嘅心機冇白費，冇徒勞啦。佢冇嘥到自己傳福音嘅工作，佢可以誇口添。佢話，但係咧，其實呢個唔係腓立比人自己嘅工作咩？佢有信心，佢自己努力，
唔係腓立比人可以誇口，其實關保羅咩事啊？但係正正咧，就係喺腓立比書成本腓立比書都見到，保羅咧由一開始就見到，其實佢冇將自己同腓立比人咧分開兩邊嘅，佢哋冇當成係兩個唔同嘅群體，反而佢哋話：其實我同你係坐喺同一架船度，我哋咧係同一群嘅人，我哋係一齊為到福音嘅緣故咧，一齊去同工，一齊去打拼嘅人。而福音嘅結果咧，就係腓立比人咧喺腓立比人嘅身上咧去見得到啊！所以今日咧，其實你可以望下身邊嘅弟兄姊妹，你望下咧，活恩呢一個家咧，其實佢哋係你嘅福音夥伴。有時咧，我哋會諗個目標咧，諗到好遙遠，我哋諗到啊，我做福音嘅工作一定係諗街坊，一定係諗其他人。但係其實我哋目標唔止係咁啊！你身邊弟兄姊妹嘅生命，都係你呢一份功夫，呢份要做嘅嘢嚟嘅。甚至你自己嘅生命，都係你一齊去做福音工作嘅目標。咁你點樣可以去放棄你身邊嘅啲夥伴呢？你點樣去放棄做呢啲功夫，將自己嘅生命咧劈喺度冇成長？你令到你身邊嘅人佢哋嘅心機白費，令到你身邊嗰啲同伴浪費時間。反而保羅咧，佢今日咁樣講，佢話我哋應該要好似保羅一樣，我哋其實係要為到身邊人嘅生命成長咧，去一齊去參與啦。我哋要將對方嘅生命、佢嘅信心獻上俾神嘅啦。我哋有幾可以去為身邊嘅弟兄姊妹佢生命嘅成長一齊喜樂咧？大家一齊喜樂。其實我哋唔係冇噶，我哋有噶。每逢咧我哋有水禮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大家好喜樂嘅。咁但係除咗水禮之外，其實大家嘅成長、大家嘅生命，你一樣可以為佢繼續去喜樂。你見到咧保羅第18節咧，佢係咁樣講嘅。我邀請大家一齊去讀啊！18節佢話：你們也要照樣喜樂，並且與我一同喜樂。呢份喜樂咧，保羅咧唔係自己作為一個使徒佢先有嘅，而係咧每一個跟隨耶穌嘅人，佢哋參與喺呢份福音工作裏面咧，一齊去享受，一齊去揾到嘅嗰份喜樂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你要揾到力量嘅時候，你要見到個十字架咧，唔係淨係得神同我哋嘅關係啦。神咧亦都係將咧唔同嘅信徒擺喺我哋身邊，俾我哋咧去感受、去經歷到神嘅嗰份恩典。如果咧你見唔到身邊嘅弟兄姊妹咧，咁你可能再需要咧去望清楚個福音係啲咩啊？你要望清楚。如果你淨係望到自己，喺你嘅信仰路裏面，你見唔到身邊嘅人咧，你需要望多啲啲。總結今日咧，神想同我哋講啲咩？今日咧，我哋喺生活裏面，我哋好需要堅持做得救嘅功夫。點解咧？點解我哋可以堅持啊？係因為神喺我哋裏面去工作，神咧亦都咧俾一班同伴俾我哋一齊走落去。所以咧，今日咧會想俾一個應用大家，點樣堅持去落功夫。呢兩個星期咧，呢一個 point 咧，我係超困難，我諗極都諗唔到。我 keep 住諗咧，就係同大家講，睇多啲聖經啊，祈多啲禱啊。咁之後就，其實要做啲咩咧？大家唔係唔知啦。咁我就回想起咁。我幾時想放棄咧？即係望翻自己嘅生命嘅時候，有咩時候我想放棄嘅咧？咁我 Angel 可唔可以俾下一個 slide 我？係啦，當咧我望住我基督徒生命嘅時候咧，我焦點望住嗰少少嘅地方嘅時候咧，同埋咧，通常我哋會望我嘅焦點嘅時候就係嗰啲，好似冇乜成長喎，一段時間喎，都差唔多，或者走下坡，咁我努力嚟做乜嘢啊？我唔使堅持啦。
我覺得咧，對我嚟講咧，你要去打破呢個唔去放棄嘅時候，你想堅持嘅時候，你要企後翻一步啊！唔該你 Angel， 係啦，你要望翻咧你成個生命噶啦，你望翻你成個基督徒嘅生命。所以咧15號嗰日14號，即係我哋之前咧有一個靈性覺醒工作坊咧，嗰次嘅 coaching 咧，我覺得係好鼓勵我嘅，因為咧我都好經常望到咧每個人嘅特質啦，每個人嘅個性啦，每個人做啲事情好唔好咧。但係咧我好少咧去經歷去諗翻神點樣喺每個人嘅生命去工作。我哋嘅 back story 係咩咧？大家睇戲嘅時候咧，如果咧嗰啲角色咧冇塑造冇 back story，你覺得哇呢套戲垃圾冇用嘅，冇成長嘅。咁但係咧喺我哋望住自己嘅生命，望住身邊人嘅生命咧，我哋有啲時候冇去數算，冇去望翻自己背後嘅故事，冇去察覺神點樣喺呢啲時間，喺我哋高嘅時間，喺我哋低嘅時間去工作。之後咧，我開始去諗啦。咁有啲咩真係好推動我堅持落去咧 ？recall 呢啲嘢嘅時候，咁咧，我記得咧呢1-2年咧，我成日都俾 Alan 話咧，佢話我 Peter 你要影多啲相啊，因為咧你要影多啲相咧，先可以同人分享你諗緊啲咩。咁我發現咧，原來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對自己好有信心，我覺得自己咧記憶力幾好啊，所以我記得晒啲嘢咧，我唔使影相啦 ，OK 啊。咁但係咧真係老啦。扮唔到後生，扮唔到後生，所以咧有時咧有啲相咧係可以去真係去幫自己咧去記得翻，去見得翻，去數算到神俾我嘅恩典。咁咧我本身咧今日咧係諗住拎手抄本出嚟睇嘅，但係咧我決定咧都係拎翻自己本聖經，因為呢本聖經咧陪咗好多年嘅，咁同埋咧佢夾住咗好多嘢，見到好厚啦，裏面有好多廢紙啊，但係咧亦都咧有好多嘅相，有好多嘅回憶。咁咧其中一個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啊。咁啊唔該 Angel， 我 scan 咗俾大家。呢個咧因為咧冇咗回音牆咧，大家應該冇再見過我咧短頭髮嘅樣，係啊。呢張相咧，我出賣下啲前面啲弟兄先，應該見到喺翻呢個教會咧有3個弟兄，包括我。咁呢個係10年前16年嘅時候咧。我喺澳洲嘅小組裏面咧準備翻香港啦，咁咧佢哋咧就寫咗呢張卡俾我，係啦，喺小組嘅時候，咁你見到咧前面有呢個 Josh Chan 啦，後面中間咧好黑面掹嗰個睇唔好睇到樣咧係添張嚟嘅，係你嚟㗎，唔係你嚟㗎咩？應該係你嚟㗎。咁咧呢張卡裏面咧都寫咗好多。我其實咧呢10年裏面咧，我冇乜睇呢張卡嘅。其實我冇乜睇呢張卡。其實我唔係好知咧裏面寫咩。我都係咧呢個禮拜咧自己揭翻開嘅時候咧就係弊家伙啦。原來咧有好多嘢係我自己冇睇到，但係身邊嘅咧弟兄姊妹睇得到。咁咧我見到咧 Josh Chan 咧 ，Josh Chan 又寫俾我，佢話係啊，好高興認識 Peter 啊，即係咧聽你吹水真係好啱啊，即係聽你吹水真係好開心。係啦，佢個樣就係唔該 Angel， 係啦。咁即係我諗有時係唔數算呢啲嘢咧，唔去 recall 翻嘅時候咧，原來你唔知道生命咧係有咁多唔同。10年前咧，我冇諗過咧會其實繼續同 Josh Chan 翻同一間教會，冇諗過。咁呢張相咧裏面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人，有啲人咧我係冇乜接觸噶啦，真係冇乜接觸。咁但係咧望翻張相，今日呢個禮拜望翻張相咧，覺得其實想揾翻啲人。裏面咧有一對嘅夫婦啦，佢哋咧當時就已經做緊喺當時教會咧做緊受訓同工。咁佢哋咧而家喺香港做緊牧者，係啦。咁咧又估唔到嘅咧，前排咧有另一個姊妹咧，佢都係啱啱上年嘅時候就 message 我話：喂 Peter， 我諗緊做全職。諗住做受訓同工啊！佢今年咧開始做受訓同工，10年前咧冇諗過嗰個姊妹會做呢樣嘢。但係我諗分享呢張相俾大家嘅時候就係其實喺呢個教會裏面咧，喺你嘅
群體裏面咧，其實有好多生命㗎，有好多嘅生命。有啲時候咧，我哋淨係見到佢表面嗰陣嘅時候，我哋冇聽佢裏面嘅故事咧，我哋見唔到、感受唔到神嘅嗰份同在，神嗰份工作。我覺得咧，今日俾大家嘅應用咧，如果純粹同你講要做啲咩咧，其實大家都識㗎啦，大家都知嘅。其實咧，嗰啲真係唔係幫到大家，但係反而咧，最幫到大家咧，係我想大家去數算翻你自己生命啊，你自己生命裏面有啲咩嘅故事啊，你接觸到啲咩嘅生命，你又去望下你身邊人嘅生命，神點樣用佢，神點樣去用佢鼓勵你。我相信咧，神去設立教會咧，亦都唔係純粹好玩嘅。佢相信咧，我覺得佢同我哋講啊，其實基督徒你需要身邊嘅同伴。咁啊，啱啱呢2個禮拜咧，我喺短宣翻嚟，我其中另一個好大嘅感觸咧就係翻到活恩真係好開心，見到大家好開心，係啊，希望大家繼續一齊去同行，一齊去鼓勵，一齊堅持去做呢一份聖聖嘅工作。我哋一齊祈禱。聖天父啊，去感謝你，你今日咧去透過聖經向我哋說話。喺我哋嘅基督徒嘅生命裏面啊，我哋有好多嘅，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單單靠住耶穌，我哋得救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又需要去努力去配合神嘅工作咧，我哋努力。神啊，係當中我哋會遇到困難，遇到傷心，遇到不安。神啊，求你咧，俾我哋學習點樣堅持。我哋去數算啦，你喺我哋生命裏面點樣同我哋同在。求你幫助我哋，俾我哋咧一個群體一齊去堅持呢樣嘢咧，唔係我哋自己單打獨鬥，而係咧我哋一家人一齊努力。求主保守住，奉主耶穌嘅名祈求。